好多係啊，人都係嘅，都係由純真開始嘅。純真嘅愛情都會由，即係如果變到污穢污濁嘅話咧，都係由純真嘅開始嘅咯。冇嘅咩？真係冇嘅咩？咁呢個咧，我都好想知道啊！不如我 Deep 下或者抖音一下啦。咁我而家就係遇到一件即係好難受嗰啲事情，啊，即係點講好咧？本嚟咧，我係有一個好好嘅姊妹喎，嗬。嗯咁佢咧，佢就開美容院嘅，咁我咧都喺佢度開咗幾處卡，咁嗯樣即係佢又對我又好好，成日叫我去佢屋企嗰度食飯，嗬。嗯，識咗好咁耐係咪？嗯，即係佢老公咧，即係去到嗰度，佢老公對我又係好好嘅，當正我係細妹咁樣。嗯但係而家問題咧，就係我哋而家就慢慢咁樣相處，我就發現我呢個姊妹啊，對佢老公咧，佢經常咁樣呼呼喝喝，好大聲嗰種，而且啊，佢屋企啊，喺屋企嗰度又係好橫行霸道，即係我問你一點句咧，即係你話你個姊妹對佢先生經常呼呼喝喝，係嗯，你點解會留意得到咧？你係留意佢，你特登留意佢嘅係咪？冇？咁佢講嘢嗰陣時，即係我哋聽得到㗎。即係好似你哋聽到咧，我同阿梁仔傾偈咁樣係咪？係，即係好似你哋大聲咁樣嘈，我哋又聽得到㗎，係咪？就好似咁樣呼呼喝喝咯，係啊，然之後咁你又帶樣，節奏，咩叫我帶節奏？冇呀。唔係我問直播間嗰啲人係咪帶節奏，係咪咁嘅意思啦？就係咁樣咯。咁然之後咧，然之後咧，咁即係我發現我呢個姊妹即係點講咧？佢老公咧，人哋話假假地啊，好歹都係一個廠企嘅老闆啦、老細嚟㗎，人哋都係喺出邊都係事業有成㗎。即係咁我樣啦。咧如果即係咯，你冇面俾人哋嘅，你唔尊重人哋嘅，人哋點睇佢咧？假假地都係一個領導，假假地都係一個男人。係啊，咁人哋有啲事業又有成嘅，咁我就經常勸佢，即係冇咁任性啦。但係佢又唔聽喎，又話佢老公咧就係中意佢咁個款噶喎。仲有咁咧，佢啊，即係使錢啊，好大使嘅。我同佢講，即係佢使咗你啲我同你錢係咪？係啊？哦，即係我問你，佢使咗你啲錢啊？你話係？冇咁佢買咗好多嘢啊。我就問你，咁佢佢係咪喺使咗你啲錢？咁我去佢美容院開卡啊，梗係使過噶啦，係你咪？開卡，你係幫襯佢，佢點會使咗你啲錢呢？都叫使噶，咁我俾第二個使又係一樣佢又開卡，使。你係喺度做 facial，佢點會使你啲錢呢？哦，咁那你啲啱先你即刻唔同㗎，話係，佢使咗你啲錢喎，姐姐。咁咪係咯，真係啊。咁佢有冇使咁我幫襯你啲佢都係錢？啊。我問你，佢有冇使你啲錢？咁冇明白，即係問過我攞嘅。咁你係喺人哋嗰度消費，而唔係佢使咗你啲錢。好吧，咁你哋講點樣就點樣啦。啊，咁即係我同你講啊，佢屋企啊，都唔知有好幾多個啊啲 LV 啊啲包包啊，同埋有啲啊，即係你有冇好有啲數過啊？反正成櫃都係，咁我好有錢咯。反正佢就買喺度擺睇嘅，放喺度。你話幾嘥啊？咁嘥錢喎，咁佢有冇真係。話送俾你啊？冇話過。咁佢咁嘥，你都唔問佢嘅？既然好姊妹，你叫佢送過俾你啊嘛。咁人哋中意擺睇，有冇話送俾我？我點好意思出口啫？哦，咁啊。哦，咁你暗示下佢咯，睇下佢送唔送俾你咯。反正佢又唔用嘅。唉，有陣時你話畢竟係玩得好，但係 keep 即係搞到呢啲咁樣，真係有啲覺得唔好意思嘅。咁如果佢俾咗你就好意思咯，反正佢都唔用咯。係啊，佢俾同埋我問啲意義唔同噶。哦，但係佢又唔識做人咧，好可惜啊。係咯。如果啲後尾 LV 咧係我咧，我肯定送過俾你嘅。問題冇係你咧。
早知我叫幸如做介紹阿幸如俾你做閨蜜啦，佢都好多 LV 嘅，唔知有冇唔用嘅咧？我又唔用 LV 嘅。係嘛？冇傾呢啲先啦。收尾啊，即係我同你講啊，唉，我都懶得講嘅啊，即係講多咗我都覺得我係浪費口水。之後咧，後邊咧，我咪同佢傾下，即係哦，佢語言識別唔到，不如我送首歌俾你聽聽先啦。你可能語言識別不了。係啊，佢就咁樣講嘅，唔通我講都唔係冇正確咩？咁我哋係遵守抖音規則啦，同埋咧，佢覺得你語言識別唔到咧，我哋就慢慢講咯，慢慢傾咯。咁我講慢啲咯。慢慢地等佢識別得到咯。喂，你好啊。其實我想上嚟，我以為個姐姐鬧緊我喎。我買咁多手袋關你咩事啊？你咁樣嚟話我嘅？唔係話緊你吧？我聽到佢咁樣鬧法，好似係關我事啊吓？我買咁多手袋關你咩事啊？人哋買咁多手袋關你咩事啫？我對號入座先得㗎。我係對號入座㗎，好似買手袋就有錯咁，關你咩事啫？咁好浪小費咯，遠你唔使太好驚嘥㗎，今日華哥嗰度都冇嘢，有一個上嚟用普通話嚟鬧咗一餐都冇嘢喎。華哥咗佢嗰度落去啦，華哥話晏晝。冇啊，佢俾佢鬧啊，用國語鬧冇事喎。咁果如係。你唔好咁緊張啦，冇事嘅。得啦，我講完啦，我落去多謝先啦。晒你啊！眼紅紅啊，有首歌叫做眼紅紅啊，其實都係咁樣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然之後我就覺得同佢傾下，好似冇咩共同話題咁樣。後面我就冇，即係唔知係佢變咗定係乜嘢。總之我就覺得我哋兩個後尾冇咩話題傾咯。係絕咗交係咪？又冇係絕咗交，反正即係變得少咗傾偈。咁少咗傾偈咪少咗傾偈啦。你想同佢多啲話題係咪？係啊，後尾反正佢又冇聽我嘅，可能我就覺得佢肯定係變咗，唔知係佢變咗有錢咧定係乜嘢？以前啊，我哋啊一條褲都着過啊，大家窮窮地啦，就算啊食個白粥又點啊？食個白粥又點樣啫？都冇發現佢咁樣嘅。即係佢窮嘅時候，你嘅意思係？即係窮嘅時候咧，你哋好 friend。自從佢變咗嫁得好之後咧，就變咗一個人咁樣，係咪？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咁然之後咧？反正咧，就好似佢嫁咗俾佢老公之後，反正就覺得全部都變晒質咁樣。咁佢咯，根本就忘記咗我哋當陣時，即係好貧窮嗰陣時啲初心啊。貧窮嘅時候嘅初心係乜嘢啊？即係我哋話，即係有福一齊享，有難一齊當啊嘛。你得癲嘅你都咁你嘅意思即係叫佢分一半財產俾你嘅意思係嘛？咁我又唔係咁嘅意思，真係。後尾咧，唉，我都唔知點講啊。反正後尾我就即係覺得有咩心事咧，我都唔中意同佢講咯。即係我都覺得冇話題傾喎，佢又傾唔到我心入邊去。咁你想傾乜嘢啊？咁你連上嚟啦，你等等先啦，我連啲人上嚟講啦，我睇下呢個係邊個聽眾嚟啦。喂，你好啊！大家晚上好。你好，米粉姐姐。我都爆入先。喂，你好啊！哎呀，你好啊，大番豬。咩大番豬啊？你咪大番豬咩？城東啊！城東啊！唔好意思，我以為嗰個南頭嗰個大番薯嚟嘅，對唔住。大番薯係幾做緊大番薯嘅？琴晚都做咗啦。唔係大番薯發個信息俾我嘅。哦，小遠。咁你講下阿粉姐做乜嘢啊？米粉姐。冇啊，我想問下姐姐，你講到重點未咧？係咪同這位閨蜜分咗手咧？嘈咗交係咪？未到啊啲啊，我都未講完，你哋喺度插嘴，肯定講完啦。咁唔好意思，咁我唔出聲，我聽你講埋先啦。其實咁然之後咧，你講埋先啦。咁後尾咧，咁我又冇中意同佢傾偈咯。咁我咪揾佢老公傾咯。
點解？咁你老公個個都講得到，你點解語言識別唔到嘅？今晚係咪好奇怪啊？會唔會啊？唔係吧？我不敢說話。即係啊，係捉到我落去。唔知咩問題。哦，你經常咁噶，但係你冇講錯。應該其他啲地方都會係咁樣吧？會唔會啊？唔係，其他地方我上個成個鐘都冇事嘅。喺邊度地方啊？都係廣東噶啦。嗱，不如我哋放5分鐘嘅歌啊，然之後再練啦，好唔好？好嘅打個1啦。OK 啦，冇問題啊，小遠。我驚住我講普通話講到風鳩柒我自己。你冇講普通話，祝你身體健康，順順利利。多謝。唔該晒。嗱，咁我就咁講嘢啊，講一段時間先啦，睇下佢哋會唔會咧俾人掟落去啊？掛小梁，我又唔想掛小黃車。點會呢？唔好帶我節奏啦，等我過得好啲啊！呢段時間係過段期嚟嘅啫，係咪？你溫住啦。嗱，咁我繼續練噶咯，好唔好？跟住上呢一晚場啦。喂，我點解又落咗去嘅？語言識別唔到，唔好意思，我哋保持遵守抖音嘅規則就得噶啦，好唔好？哦，啊，即係我跌咗落去，我又可以上翻嚟，仲算可以。啊，然之後咧，後尾傾哥你講得啱嘅，傾哥，後尾我咪揾佢老公，即係傾下啲心事咯，嗬。因為我發覺咧，佢老公咧，即係喺啲社會上邊嗰啲啊，即係語言啊，一啲傾偈啊啲方式啊，同人哋真係一啲都唔同嘅。我同佢傾偈啊，我發現我又學到好多嘢喎。學到啲乜嘢？即係為人處事啊，乜嘢嗰種，反正好多嘢。即係你會學識咗好多嘢，係因為佢見識多，教曉你好多嘢。係，即係與一啲同我閨蜜傾一啲偈，從嚟都冇即係打唔開你嘅新思想。係，即係我哋傾嗰啲都係閒偈咁樣。但係即係你覺得佢佢嘅學識比好多人層次高。係，反正我覺得即係俾我見識到好多嘢咁樣。咁你嘅工作係同佢有關嘅？我係一個家庭主婦嚟嘅。請問多謝花木蘭蘭。你好，你請講啊，米粉。匿名姐姐，請問你結婚未有呢？結咗啦。明白，請你繼續。然後咧，我係同嗰陣時咧，我又同我屋企嗰個老公喎，反正佢又同佢嘈交啊。反正我都會同即係我閨蜜個老公即係傾下偈嘅，吐下苦水咁樣。點解你會揾佢咧？其實冇邊界感咯，咁咪。我又冇做乜嘢，點解會冇有邊界感？嗱，我哋講咧，你話男女之間有冇純潔嘅友誼咧？純潔嘅友誼咧，我哋喺童真時期開始。但係你而家咧呢個行為咧，你會導致人哋誤會同埋誤解，係咪？咁誤會。多謝呢個朋友仔麼麼噠。咁你覺得會唔會俾人誤解咧？做到乜嘢話？你可能冇做到啲乜嘢，但係人哋會認為你做到啲乜嘢？點解人哋會認為咧？因為我哋結咗婚之後咧，我哋都需要有個邊界感，係咪？係。每個人都需要捍衛佢自己嘅領域地位，就好似啲泰迪咁樣。你見到啲泰迪係咪到時喺度肥啲肥咧？佢就喺度咧捍衛，即係留低佢嘅氣味，就係為咗捍衛佢自己嘅領域。這些就叫霸地盤啦。係，冇錯。咁你個行為係唔啱噶喎，姐姐。我又冇認為喎，即係傾下偈啫嘛。你傾下偈都好，你可以。如果你話你哋講啊，你哋覺得啊？即係其實嚟講咧，你可以傾偈，但係應該有人哋嘅太太在場咯，或者人哋嘅太太唔介意嘅情況下咯。
即係佢眼紅佢個閨蜜。其實嚟講呢個問題到而家，眼紅佢個閨蜜咧，跟住咧佢又想勾搭上佢老公，佢閨蜜老公。嗱，呢個58540嘅，我點會同佢冇邊界感呢？你了解我有幾多呢？你又我有冇私底下同佢傾啲乜嘢呢？我冇噶喎，問題係我乜有啱先個哥哥話我冇眼紅佢㗎，我真係將佢當我閨蜜嚟㗎，只不過我睇唔慣佢個作風啫嘛。男女授受不親啊，姐姐。嗱，有時我話俾你知，呢個社會咧，嗱，我哋努力嘅人咧，我哋自己嘅經濟好，咁人哋通過努力，人哋可以買到佢自己嘅嘢，你話你睇唔慣佢嘅作風，咁你大可以努力啲噶嘛，係咪？咁我一直以嚟你都可以成為咁樣嘅人嘅。咁我又冇有個好有錢嘅老公。唔係話我同你講，我從來都冇諗呢啲嘢嘅。我一直覺得咧，我自己努力，我成為一個有能力嘅人就 OK 噶啦。我可以買任何自己中意嘅嘢，而唔係話我要嫁一個點樣嘅老公。其實佢有錢還有錢啦，反正就係喺屋企就係蝦蝦霸霸咁樣咯。乜佢蝦水你老蝦霸霸公啊？係佢自己嘅事，你老公蝦霸霸佢嘅事喎。啊，佢話佢蝦蝦霸霸，咁你哋講句公道話啦。人哋老公同個老婆點相處唔關閨蜜事噶噃。其實姐姐你已經係咪代入咗？你覺得你先至係嗰個男人嘅老婆，然之後你就各種睇唔慣佢咧？頭先我上嚟講你都話我對號入座啦，但係你偏偏你就睇唔慣呢一個女人。其實你係咪啱先咧？你係講咗一句，我問啲銀兩係咪你嘅？你話係你嘅姐姐。係咯，佢認為個你係唔小心講錯啊！真係墮咗入去咧，話啲經濟支柱係你。發夢嘅時候已經嫁咗俾人哋啦，已經成為人哋老婆啦，所以佢先咁大意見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啊！冇係，哎呀，你哋真係亂喺度講嘅。又唔見你講我？咁我都冇識呢個木子李嘅你係咪等下想連我呢個木子李嘅你，或者你打出嚟，你話俾我知你遇到啲乜嘢事，我可以留意你同埋截咗圖嘅好唔好？我截咗你嘅圖先好唔好？呢個木子李嘅你，姐姐好心你啦，你講嘅嘢已經透露晒啦。姐，你今晚訴求係乜嘢啊？係我訴求我就係即係唔想即係佢哋兩個因為我即係有啲拗撬咯。點解會有拗撬咧？咁你啊又講人哋咁多老婆嘅壞話？佢冇講，佢應該係冇講係咪？佢上嚟都講咗咁多啦，佢平時啊言行舉止啊，肯定係同佢嗰個男人喺度煽風點火啦，係嘛？我係同我閨蜜講㗎，好冇？同乜水講？同我即係你講啊直接同你嘅閨蜜講，佢唔應該有呢啲咁樣嘅行為，應該要對自己嘅先生好啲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，我係同我閨蜜講，就係同我閨蜜講，我冇同佢老公打呢。咁點解佢會因為你而有拗撬咧？後尾一啲我慢慢同你講啦。你講啊，你講啊。唔係無厘頭鳩啊！佢而家咧就覺得佢閨蜜嘅行為做得唔夠好，所以所以我唔講我閨蜜嘅壞話，我就係希望我閨蜜即係可以改正，我都希望即係咁你有冇離開佢？能夠包容我閨蜜啊嘛。喂，咁啊，姐姐，嗱，我講幾句就落線啦。其實嚟講，你做咩插人哋嘅家庭？你做咩插入去咧？我邊有插啊？呢啲冇插啊！喺度。你做咩有佢老公微信，有佢傾偈，結咗各等嘅嘢咧？嗱，我哋文明啲講嘢嚇。等佢慢慢講，東哥，佢未講到古仔，未講到嗰度，你繼續講。係啊。咁，唉，小媛姐姐嗰啲咁樣講，我搞到我都唔知點樣。我哋慢慢地講，我哋係文明，我哋呢個直播間係倡導文明嚇，咁我哋唔好去亂屈人啦，或者點樣好唔好？我哋文明啲。咁係呢個姐姐仔咧，佢阿 Vivian 你講啊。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直接入正題，你同嗰個男人之間發生咗咩事？你而家講啦，唔好再兜啦。因為我同我老公嘈咗交啊嘛，然之後我真係冇人傾訴啊，所以我咪揾咗我閨蜜個老公，即係同佢傾咯。
因為嗰陣時啊，係咪單我老公純係傾訴，仲有啲咩其他嘢做？飲咗啲8+1咯，應該。我真係光明正大噶，我哋兩個乜嘢越軌啲行為都冇有嘅，咁冇嘅，咁點解會嘈咧？就係因為我老公啊背住我誒，咧，呢個我知啦，背住你做咗啲唔好嘅嘢係咪？佢就即係對唔住你嘅嘢，係仲瞞住我啊，轉咗一啲錢啊，俾一啲出邊嗰啲斜花啊，你知冇斜花？明白咁關人哋咩事啊？啊？我冇話關人哋咩事啊，但係我老公咧，佢就係做小生意噶嘛，啲銀紙咧喺我老公手上，即係佢又要周轉，我自己一個家庭主婦咁受咗好多委屈嘅。當陣時咧，我都好絕望，即係知道唔知揾邊我老公個講定係點樣？咁點解你會揾呢個人去講咧？我同佢熟啲啊嘛。咁你覺得你同你嘅閨蜜熟啊，定係揾呢個人熟咧？我閨蜜又熟啊，但係佢都即係傾冇到一啲事俾唔到意見情上邊。你係咪？身邊我咪揾咗我你覺呢個得你唔好講佢個乜嘢？你覺得呢個人俾到意見你係咪？係，心咧即係我同我老公咪即係全世界嘅人都俾唔到意見你，但係呢個人有獨到嘅見解。咁呢個男人俾咗咩意見你？心尾我咪即係約我個，即係我叫佢大佬噶嘛嚇。啊小遠拉咗岸啦，小遠拉咗岸，咗岸叫你拉佢。啊，你講你講，我咪約咗佢出嚟兜風咯。點解你要兜風咧？呢個大佬同大佬去兜風咧，你想同佢傾咩咧？同個哥哥。姐姐，我可以咁樣講一句話，生活咧你都唔係話18、22嗰啲人嚟噶啦，係咪先？生活就係好簡單嘅，關你屁事同關我屁事就解決咗所有嘅問題噶啦。人哋嘅事情你亦都唔好參與，你嘅事情都唔好叫人哋參與，就乜嘢事都冇。你兜咁大個彎兜嚟其實兜去就係咁。嗬，其實自己嘅事人哋唔好參與。即係人哋講我壞話，講我唔好的時候，我就懟翻一個人哋，關你屁事。然之後人哋同我講佢嘅唔好的時候，關我屁事，你冇同我講，就已經搞掂晒所有嘅事情噶啦。冇錯，唔好講嘢住，放少少歌先，然之後再練好唔好？語言識別唔到，好唔好？唔係咧就蝕埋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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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咧就蝕埋你。到我哋要慢慢講，要文明咁樣講，斯文咁樣講咧，或者我哋咧就會容易識別啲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因為晚上嘅時候咧，我比較少開定多開啊。晏晝嘅時候會比較和諧啲，係咪？晏晝少呢啲情況。晏晝會好啲係咪，米粉姐姐？係啊。而家真係可能晚上多人開嘅黃金時段啊。係啊，佢可能緊啲啊。真係緊。啱先咧，我喺嗰度咧已經食咗張牛肉乾啦，然之後咧喺呢一度咧，我即刻換咗轉咗，因為咧比較難。原來晚上咧真係幾難嘅。我見到阿杏如有時候咧隻手都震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話隻手都震。咁慘啊！心理壓力啊嘛，好唔容易打落嚟嘅江山，係咪好想喺呢度咧一直做佢嘅臣子？但係君要神釘，神不得不釘。唔係，大家上嚟温柔啲，文明用語，咁會好啲咯。我估希望呢個世界所有嘅人都可以被温柔以待，得唔得？長期唔開就冇事啦。咁點解可以長期唔開呢？係唔可以嘅。人都要揾食嘅，大佬係咪先？俾分薄面呢？好多謝晒你，瞓唔着噶。多謝晒呢個諸事八卦嘅直播間，倒數第一咪，連佢上嚟啦。OK 啊，送首歌，一句句講下，唔好太急，唔係好陰功噶。其實我晚上嘅流量呢，冇晏晝咁大噶嘛，晏晝呢反為大少少，唔知點解。晏晝都有8000幾。晏晝8000幾啊！喂，你好啊。喂。小遠姐姐。姐姐，我未講完，我想講温柔一啲啊。你講温柔啲啦，費事又變我。點解你講嘢我會落去嘅？
我有因為我哋明白正能量一係啲咯。唔係唔係係語言識別唔到，係語言識別唔到。其實我係好姐姐，想開播嘅，但係我心嗯，理壓力又大。你講姐姐，你話你老公喺出邊有個東東係咪啊？但係咧，你依家又做咗人哋老公出邊嗰個東東，唔係？佢應該係想揾人傾係，偈。我同但係佢係咧佢光明正大噶話，你點樣我嗱？邊有做姐姐嗱，人哋東東人啫？嗱，不如咁樣，我哋聽埋佢你同講埋先咗案。好，我先閉咪食燒烤。哦，咁都得。好，請講呢個姐姐。咁我咪揾我個哎呀大佬咯，即係我閨蜜個老公咯。咁我只係想發泄下我啲情緒啫嘛，即係揾個人即係哭訴一下啫嘛。嗯，咁但係咧，我個姊妹啊，唔知發咗咩神經咁樣，佢啊就去購物嗰陣時咧，佢話咩嗰個咩微信啊、支付出咗啲問題，咁嗰個微信出咗問題，佢梗係打電話俾個老公嚇。嗯，咁佢老公咧，佢當陣時，咁我個哎呀大佬話，佢就即係問我閨蜜問我咯，即係個哎呀大佬，佢話你喺邊度？咁我哎呀大佬佢咪講咯，即係同我出咗去兜兜風咁樣。咁我有理由相信咧，呢個男仔咧同你咧係冇曖昧關係嘅。咁即係我個哎呀大佬咁樣講咗之後，我個閨蜜喎，第二日喎，佢就話以後你冇嚟我呢度做美容啦，我冇做呢啲生意啦，佢咁樣講。咁我真係以為佢同我講笑啫話嚇，但係啊，我諗到啊，佢當面就打咗我一巴，佢仲話我勾引佢老公喎。嗱，咁呢個問題咧係你自己造成嘅誤會。我就覺得佢係有一啲真係神經唔好正常咯。唔係，我心入係你邊都好自己造成嘅誤會。點解係你造成嘅誤會咧？你哋知唔知咧？咩叫邊界啊？係咯，你如果兜大家你風冇發未婚生情況咩？我未嫁嘅前提下，你話你約呢個人，你哋可以成為知己，但係而家係你已婚佢已嫁，唔係佢已娶你已嫁。咁喺呢種咁樣嘅情況之下，啱唔啱啊？你可以約人哋出去傾心事，去兜風，咁你意下如何咧？我就係想吐下我啲苦水啊！你可以吐苦水，你可以連上嚟傾。嗱，好似我咁樣同你傾偈，唔舒服咩？唔自在咩？唔好咩？咁我之前我都冇試過咁樣，我今次都係第一次上嚟，就係我點解所以你以後你可以多啲上嚟，而唔係話我要揾呢個人。呢個人佢唔能夠揾，唔能夠隨便揾，因為每個人咧都有捍衛嘅東西，係咪？你自己都有捍衛嘅東西啦。你見到你嘅先生自己係咁樣，你自己都難受啦。咁你點解要行歪呢條道咧？但係我又冇叫我個大佬佢俾銀紙我使，又冇叫呢個佢唔係攬我。唔係話叫佢點樣嘅問題。咁你哋兩個喺黑掹夜後嘅時候，你哋傾嘅時候會唔會分泌太多嘅唔好嘅嗰啲氣息出嚟咧？咁我又冇諗過喎，我都多陣時點會唔真係諗過咧？傷心喎。喺呢啲咁樣嘅時間，你肯定會吹啲好哼嘅口氣出嚟，佢亦都可能會吹啲好哼嘅口氣出嚟。到時候兩種哼嘅口氣溝埋一齊嘅時候，會唔會變成有問題嘅煙咧？冇諗過當陣時。有呢啲煙嘅時候，會唔會迷到你哋暈暈沌沌、曲街敗巷咧？反正我兩個當陣時都係好清醒嘅，唔會有暈沌呢種情況。冇暈沌係因為呢個男人保持咗清醒。唔係啊，阿小媛姐姐，係佢都而家佢自己講佢嗰 part，你係咪應該聽埋佢閨蜜點解會升佢咧？冇理由無啦啦升佢噶嘛。係點解會升你咧？就係因為呢件事而升你係咪？係啊，因為佢當日升我一巴嗰陣時，我心入邊真係好大力，好難受。因為我同佢畢竟咁多年好姊妹啊嘛。咁你既然知道咁多年好姊妹嘅，你有事你唔同姊妹分享，你同佢嘅先生分享。
我頭先都講啦，我當正佢係大佬咁樣嘅話，點解你我同唔當你個閨蜜係大家姐咧，或者係點樣咧，而當佢係大佬咧？咁多大佬呢個世界上，咁我同佢老公又冇嘢，嗱，就算你冇嘢都好，你而家知道啦，做人要有邊界感。而家我可以，我可以講咧，而家呢個男嘅佢可以好光明正大咁樣話俾佢自己嘅太太知。嗯，咁有啲人好傾，有啲人唔一樣嘅話姐，姐，咁你希唔好望，既然係咯出現咗呢件事啦，就希望你唔好去再打攪呢個男噶啦。你講嘅係啊，咪粉姐姐，你唔好東拉西扯啦。你其實有冇嘢係你哋自己兩個先知，個男嘅肯定冇嘢，係因為咯。佢可以咁喺呢個呢種咁樣嘅氣氛之下，佢可以話俾佢自己嘅太太知，我同阿邊個喺埋一齊，係咪？係咯，係啊，我當陣時我就係同我姊妹講啊嘛，唔係你咁講，係人哋嘅先生講。嗯，你完全冇邊界感啊，姐姐。你知唔知咩叫邊界感啊？咪應該唔係我知啩。咁你都唔知，我都已經講到好明啦，姐姐。倒數第一咪。但既然係咁樣咁同埋我閨蜜講，肯定即係阿我哋兩姐姐啊個係冇嘢噶啦。其實你係想有嘢，但係你遇啱一個唔想同你有嘢嘅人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你妒忌你閨蜜有咁樣嘅成就，同埋有咁嘅經濟條件，你中意人哋咁多嘅 L 咩 V，你冇，你恨，你妒忌，你想有，你係遇啱咗一個直男啊！我同你講。因為唔係我閨蜜佢冇因為嚟佢老公，因為佢老公係一個廠，因為佢老公有自己有嘅企業，有錢。你想食，你想喺呢個，你想攝罅，但係你攝唔入去。切唔到啊，因為佢個老公係比較正直嘅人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如果佢有心同你搞呢啲即係點講咧，曖昧嘅氣氛，佢會直接去，佢唔會話俾佢老婆知嘅，但係佢而家係直接講俾佢太太知，咁亦都係佢嘅太太係一個你都知啦，同你係好朋友係咪？嗯，咁既然係好朋友嘅，繼續做好朋友唔好咩？咁我就係想同佢繼續做好朋友啊嘛。我咁你繼從來都冇續想同佢好朋友嘅，你就應該要有邊界感。但係應該都好難啊，蟲蟲。如果俾你，你會唔會繼續同佢做好朋友先咧？絕對唔會，絕對唔會。都打咗但係佢啦，做咩好朋友啊？我同你哋講啦，即係小燕姐姐，我嗰個閨蜜啊，就係朋友圈啦，仲係一啲朋友面前啊，即係喺度係咁講話我勾佢老公喎。佢啊，仲要俾我求佢老公啊，都會咁做㗎即刻拉黑我啊！我心入邊俾我真係好都會咁做㗎難頂㗎。你等等，你話咩俾我嘢？我都會，俾我都會咁做嘅。憑話乜嘢要拉黑我先得㗎？你話邊個拉黑你？我係佢憑咩唔可以拉黑你啊？嗱，我憑咩唔可以拉黑你啊？你嘅意思我閨蜜，你嘅意思啊？我哋要個大佬拉黑。黑我。嗱，我哋文明啲嚇，嗱，你話你個閨蜜叫你嘅大佬拉黑你係咪？嗯，唔係個大佬嚟嘅，係佢認嘢，係佢認嘅。哎呀大佬啊，唔係個大佬嚟嘅，係佢認嘅。哎呀大佬啊！嗱，你呢個閨蜜咧，佢叫佢嘅先生拉黑你係正常嘅。你呢個大佬係你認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哋係冇血緣關係嘅。講到重點啦，嗯，咁拉黑咪拉黑咯，因為佢哋兩個係過日子嘅人嚟噶嘛，佢冇可能唔拉黑你噶嘛。問題係我又冇做錯嘢。你冇唔係你做錯都好，冇做錯，你係做你等下先，你做錯咗嘢呢個朋友但係仔話，哦，叫邊你個講？但係講，係總 OK。你已經係做錯咗嘢，係你嘅閨蜜同佢個老公係及時阻止咗繼續有嘢發生。係啊，人哋發現得早啫。反正之後佢就監督佢老公，叫佢老公以後唔准揾我傾偈，憑乜嘢喎？真係後尾一啲憑乜嘢？係佢憑咩嘅太太係人哋老公咯？憑咩係你哋個老公咯？佢仲叫佢老公，即係後尾，反正所有後尾佢老公啊，佢就發咗信息俾我，佢安慰我啊，反正叫我唔好理我個姊妹啊，反正即係咁樣咯，反正我就唔想佢哋誤會我咯。點樣嗱啊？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叫佢唔好理，係因為咧，可能佢俾咗啲壓力你自己心裏邊委屈，你應該係發咗啲信息過去，話俾你自己無啦啦無啦啦俾人冤枉，嗯，係咪？你係咪話係你係咪發咗信息俾佢話自己好冤枉？係但係你嘅行為唔冤枉，
啊？有咁嘅事咩？應該我覺得發條信息都係好正常。嗱，阿一月姐姐社問交認啊，認別人老公做大佬，有冇問過你閨蜜嗎？冇錯冇錯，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呢個女嘅咧就想報某服佢老公，出聲嘅勾翻人哋，咁啊，即係令佢個怒火釋放出嚟，因為佢老公喺出邊有嗰啲風花雪月嗰啲嘢啊嘛。我個人咧就唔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同你講，佢去勾人哋，咁啊有兩種可能，人哋個老公有兩種可能。第一種咧就係真係覺得太熟啦，嚼唔落，都有啲道德底線。第二種可能咧就係佢真係啃唔落啦，冇辦法啃得落，係呢兩種可能嘅啫。我覺得仲有一種可能咧，就係乜嘢咧？呢個哥哥咧係一個直男嚟嘅，佢從來咧都冇諗咁多，而呢個姐姐仔咧就不斷咁樣去發放佢個孔雀係會開屏噶嘛，係咪啊？你係咪為咗報某服你老公啊？你唔係話你老公喺出邊風花雪月咩？我覺得就唔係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噶，呢個姐姐先至咧喺度亂講亂咁講。佢一上嚟咧，你老公喺出邊有人咩？佢有人，但係咧佢唔會話因為去呢個問題，因為佢係心酸、心眼紅紅。係啊，就係真係好失落嗰種感覺咯。即係自己一個人，自己屋企出咗事，好失落，需要一個人去。點解非一定係要揾男嘅咧？你可以揾個女噶嘛？佢一上嚟佢就好妒忌佢呢個閨蜜咁多 L 咩 V 啊！咁後尾我閨蜜就知道佢老公又發咗一個信息安慰我啊嘛，咁佢兩個又開始嘈喎，所以我唔想佢哋兩個嘈交，因為我嘈交啊，而家所以我心入邊真係覺得好你嗰個煩啊！哎呀大佬，你嗰個哎呀大佬唔係已經拉黑咗你啦咩？冇拉到，佢仲發咗信息俾我安慰我，佢話唔使理會，即係我閨蜜講乜嘢。咁你肯定係發咗啲信息過去咧，肯定係自己受委屈嘅嘢。你咁樣啦，你將你閨蜜拉上嚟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啊覺得你同佢個老公肯定冇嘢嘅。我都認為閨蜜啊，係。而家都唔肯接我啲咩電話乜嘢。我都話啦，有兩種可能啦，啦。佢嗰個閨蜜個老公真係好正直噶咯，嗰啲人啊，第二種可能佢真係啃唔落就係咁樣。嗱，佢點會正直咧？因為佢話人哋打電話嘅時候咧，佢話我同你嘅閨蜜喺邊度兜風，人哋直接講。如果佢真係啃唔落，咁咪講咯，呢啲説話咯。咁你朋友約到出嚟，你都要應酬人哋噶嘛。嗱，如果我做佢嘅先生，如果我唔係大戇柒嘅話咧，我係拒絕嘅。如果佢係其實係送到嘴邊俾你嚼嗰種嚟嘅咯喎，差唔多。如果佢係一隻扒類嚟嘅，俾人哋 cut 咗落去啊。佢哋冚唪唥全部跌晒喎，係得我冇跌喎。語言識別唔到，等下你都會 cut 落去嘅。不如送首歌俾你聽聽先，你又試。好啊，你送咧，你打算送邊首歌俾我聽？你話俾我知啊，佢 cut 咗我啦，然之後咧，佢話我語言識別唔到。佢冇 cut 我話俾你聽，佢跌落嚟好似我都冇留意佢寫乜嘢嘅，就係好似係直接咁樣跌落嚟喎。語言識別唔到啊，啱先。嗱，你係咪賣貨？你賣貨落嚟啦？嗱，俾你睇睇。睇唔到。鬼睇到咩？睇唔到嘅，睇唔到嘅。語言識別唔到啊！語言識別唔到啊！第一次啊，放你落去嚇。如果咁，你想送首咩歌？我點歌啊？啊，你想聽咩歌啊？你聽唔聽普通話嘅歌㗎？咩歌啊？啊，海南阿木嘅。啊？沈員外。沈員咩？沈員內哦，我知道沈員內好好聽嘅咩？你試下啦。我唔時髦嘅呢啲歌。啊，好聽喎！前面個 BGM 好聽㗎，我介紹俾你嗰啲唔會差㗎，你信我。我眼又毒係嘛，嘴又毒，樣樣都毒㗎，毒死自己嘅嗰種毒啊！好啦，送上一首歌俾你啊！拜拜。一首嚟自樂亞粵語嘅沈員內。你好啊，你好啊。小姐你好。你好。聽到我聲音嘛？啊，聽到，你好啊，你好啊。你做乜嘢啊？
我係想有件事想問一下你，即係咁嘅。我同我老公啊結婚已經有20年咯。我10幾歲就和佢住喺一起。拍拖結婚生仔，一路行過嚟，我哋捱過好多苦。即係我哋兩公婆嘅學歷亦都唔係好高。我老公一直喺東莞打工嘅，打一份啲牛工啊，工資又唔高。我之前同佢一齊喺東莞嗰邊做啊嘛。但係舊年時我有個姊妹，即係我哋嘅老鄉啊，我係廣州嘅，聽我口音聽得出吧？平南嘅，容縣嘅。係，佢哋邀我去順德一起學美容。順德我哋中山，我哋廣東順德啊。係嘅。咁依家我哋一起就租咗一層樓住啦嘛，一齊住。咁平時我就一個月去我兩次我老公嗰邊啊。去東莞嗰邊。咁喺東莞嗰邊咧，因為我哋租嗰層樓咧係幾個姊妹一齊嘅女嘅住，我同我老公喺東莞嗰邊咧，佢係單獨租間房嘅，即係平啲。所以咧我就過去俾我老公搞啦嘛。但係上個月我老公突然之間來咗我姊妹合租嘅地方啊，唔通知我啊。當時已經係晚上11點啦，佢喺外面敲門，係我姊妹嘅男朋友開門嘅。當時我姊妹男朋友開門之後咧，我老公一入間房就直接行落我房間去，就去搵我。咁當時我姊妹嘅表哥咧就喺我房間啱啱走出來，咁我老公就直接咁見到咁嘅情況，直接去打人哋，打到佢嘴巴突出去。當時我仲喺嗰間房裏面沖涼啊，洗涼房裏面沖涼，都唔知咩回事。咁我老公當時就踢咗間沖涼房咯，我衣服都未沖好。佢扯到我頭髮，到直接打我，行講咗好多啲話呀，唔中聽嘅話呀。你呢個情況咧，你係想點樣咧？而家呢個狀況，我就係想對方有冇報案啊？冇報到案啊。點解冇報咧？咁你係想表達啲乜嘢？我哋係想表達啲，就因為嗰件事啊，露出咁樣嘅矛盾來啊，搞到我老公又打到人家，又誤會我當時係有啲咩事。依家就講想要和我分開，佢就講我背叛咗佢，所以講想約佢上來睇睇，可唔可以把嗰啲誤會解開佢。咁啊！但係而家10點44分咯喎，你可唔可以約第二日啊？咁樣太夜啦又。而家10點44分咯，咁如果你話你要約你先生嘅，你叫我點約咧？咁可以啊，如果係咁樣嘅情況。但係問題係咧，唔係話幫唔幫下人。而家10點幾啦，如果你話我10點鐘嘅，我可以幫你約下啦。但係如果你話10點45分嘅話，而家月黑風高，係咪先啊？啲人咧就火上火落，又添油加醋，咁點算啊？嗱，有個聽眾咧，佢呢個兜有米話連你係咪咁嘅意思？喂，係姐姐，你先解答我2個問題先啊。點解我想問你老公點解會打人嗰度咧？就係第一個，咪你有個男嘅出嚟開門嘅，係你姊妹嘅男朋友係咪？表哥啊，姊妹啊？佢幾個同事一齊租嘛，女仔。咁然之後咧，其中有一個女仔嘅男朋友嚟開門係咪？係啊。你去咗沖涼係咪？咁點解佢會入你間房咧？其實正常嚟講，一個男人開門俾另外一個男人問你，應該會問你揾邊個？佢嗰個男嘅就直接答佢喺嗰間房係咪？會指你間房，但係佢就唔會，嗰個男人就唔會走入你間房，啱唔啱？因為你去咗沖涼，
你要諗好晒呢啲問題喎，姐姐。如果唔係話，聽日連你老公上嚟你就麻煩啦。嗱，呢個你哋要真係打字去寫好晒呢啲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好多人會就呢個問題咧，好犀利咁樣咧，去深入去咁樣去盤問你嘅喎，問你諮詢你嘅喎。呢個直播間好多聰明嘅人嘅，姐姐，你到底有冇做過啲對唔住人哋嘅事，或者係咪真係誤會咧？我哋欲知如何，應該係聽日分解㗎啦，聽日晚上分解亦都得嘅。一分解你就用㗎咯你要分解喎，你到底你諗清諗楚啊！我唔係講笑㗎，呢啲人咩鬼蛛絲馬跡咧，佢都可以揾出嚟㗎。我哋直播間人諗嘅係一個細心嘅，你打個1啊。有八卦咧？八卦嘅人打個2啊。我冇教人講大話喎，呢個朋友，人哋係直接講。你到底有冇做過啲乜嘢？人哋都已經打個問號啦。點解你沖開頭涼嘅時候，喺你房間突然之間走咗人哋嘅表哥出嚟？唔係入去嗰個男嘅，正常嚟講唔會入去你間房，只會講你知，只會講你老公知佢邊個喺嗰間房，啱唔啱？咁佢唔會入你間房㗎，正常嚟講。唔係，係有一個人走出嚟入去啊！唔係啊，人哋係有個男朋友嘅姊妹嘅男朋友係走咗出嚟開門，然之後走入去房間嘅時候，你個姊妹嘅表哥喺你個房間走出嚟，係咪？小燕姐姐講嘅係咁樣啊，係小燕姐姐咁樣講㗎。邊個男嘅都好啦，都唔會喺你間房度走出嚟。咁會唔會係借嘢呢？咁佢啱好拎到嘢去我房間裏面揾嘢，我都唔知佢揾咩嘢啊！冇人會入去一個女仔嘅閨房入去一個男人去揾嘢。應該唔係女仔嚟㗎啦，應該伯母嚟㗎啦。係啊，我撕得幾歐㗎啦。你撕得幾歐都好，應該係你啲同事啊或者咩嗰啲女仔去揾嘢嘅，就唔係會一個男嘅絕對唔敢。咁如果突然之間行入去攞嘢，又好有可能㗎喎，呢個大佬。哇！你攞揼啊，攞乜嘢啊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會封落啦。落啊，係咪？落。要落咗啦，係咪？將拍晒屏，個個睇到你違規㗎，呢啲係個個睇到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會咩㗎？你會聽日會上唔到㗎啦。明白。落播啦，係咪要落播，真係落咗佢啦。因為佢而家最近檢查得咁嚴嘅話，最好落咗佢算數。嗱，咁唔好意思啦，因為呢個月黑風高嘅晚上咧，我就要落播啦，送首歌俾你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因為你已經封咗一個啦，唔好再危險啦。唔好意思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人生有好多嘅無奈，係咪？人生亦都好多嘅無言，只能夠咧，請啊，有緣再相見，好唔好？直播間嘅聽眾，請啊，請啊，晚安啦，早啲瞓，好唔好？任他們多漂亮，未及佢矜貴。其實我唱歌都幾好聽嘅，係咪？可以啊。嗱，我哋揾個時間啦，我揾個時間咧會上廣西嘅，然之後咧呢段時間你哋好想要桑黃嘅，我亦都叫阿老姜去核對一下邊啲桑黃質量靚啲，睇下大概有幾多份，然之後話俾你哋知，好唔好？好嘅，話俾阿小圓知啊。好啦，阿小圓準備落播咯，朋友仔，再見啦吓，我哋聽日見咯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唔好落播啦，唱啲歌啦，佢哋話我唱歌好難聽啊。阿志，我阿家人要嫁做電工嘅。點解啊？佢識得收屋企啲水電啊，維修都識啊嘛，又勤力。好勤力嘅咩？但係電工好鹹濕嘅喎。係鹹濕嘅，女人中意鹹濕嘅男人。但係佢唔係鹹濕自己個老婆嘅喎，電工通常。唔係我鹹濕自己老婆嘅，我鹹濕自己老婆嘅。佢唔會嘅，
因為我識得嗰啲電工咧，佢都會鹹濕啲乜嘢㗎？你幫我打出嚟啊！你成日記住嗰個3個電工開住個摩托車一急剎嘅嗰個啫嘛，你成日顧住我唔係啊！你知唔知道電工咧？佢唔會鹹濕自己嘅老婆㗎，佢通常會鹹濕人哋嘅老婆㗎。佢成日走去同啲隔離鄰舍收水龍頭，你知唔知啊？喂！佢隔離鄰舍收水龍頭都係揾錢啫，補貼家用嘅。你揾錢啫，但係你唔係補貼家用嘅喎，你係走去免費拉人嚟收嘅喎。唔係啊，補貼家用啊。你有冇同人哋收過啊？我收錢噶嘛，揾錢噶嘛，唔係點養家。咁靚女叫你收，你收唔收錢啊？靚女睇情人啦。啊？一般都收嘅，小怨又唔收。咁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叫你收，你收唔收？收水龍頭你收唔收啊？收啊！收錢啊？小問題唔收咯。哦。大問題先收咯。哦，使唔使食飯㗎？電工又勤力，又識維修屋企嘅水電，係嘛？嗯。你有冇一個好職業嚟㗎？你有冇試過收下咧？人哋叫你翻去嗰度食飯啊，傾偈。你唔要人嚟得？喂，多謝你阿 Sa 咩啊？我翻屋企嘅，我翻屋企食飯。我翻屋企食飯。你話我咁好嘅電工都唔要人哋啊？嚇？係啊，人哋嗱，你唔要嗰個電工，人哋都揾咗個醫生咯。大佬，醫生做老婆咯。我大佬啊，人哋當時39歲啦，大佬。我先至20幾歲咋，仲有啊！佢第一次帶我去啊，就食蛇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都唔食，而且佢專登殺制啊，等我揞佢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係你吸引人啫嘛？你係咪有優嘅人先？真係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，佢專登去揞啊，即係開下又停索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一見到我着條裙啫，我打側啫，佢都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喂，你其實啲女人我開心嘅，佢睇啱你個啱大先，佢先急剎啫。你個啱唔大，佢都唔急剎啦。咁就抵死啦！我都唔知佢急過幾多個，佢都算夠陰毒噶咯。電工其實啲就口鹹濕啫，好專一嘅我。嗱，我同我老婆幾廿年啦，都冇換過老婆，係嘛？幾專一啲。你冇換過老婆，有冇換過第啲啊？老婆冇換過咧。咁算啦，我放你落去啦，我都唔知你係咪好人嚟嘅電工。好人啊，肯定係好人。嗱，人哋話你冇換過老婆，因為你換唔起啊。屌，我做乜換唔起啊？係咁先係電工強。好。唉，電工強咧，都唔知係咪一個好。